有啲咩可以拍啊咁？有啲咩可以拍麒麟嘅囉柚啊？喂，呢個語出驚人喎！麒麟嘅囉柚咪可以拍咯。請問麒麟嗰個囉柚好唔好拍㗎？麒麟嘅囉柚好拍啊，唔係點解我成日拍嘅？麒麟囉柚有肉地啊！實際上講經係一間好無嘅公司嚟㗎。唔係嘅，唔係嘅。所以電子產品係唔可以亂拍嘅。OK，即係尤其是呢啲咁精密嘅儀器咧，即係咪都算係精密噶嘛。即係裏面嗰啲動線啊、銅線啊、成嗰啲嘢咧。咁中學嗰啲老師成日 damage 自己嗰啲儀器喎。係啊，因為佢哋成日一攞起支咩就卜卜卜咁樣樣噶嘛。唔識咯。所以點解越拍越壞啊？哦，即係嗰啲即係用得多咧，就開始嗡嗡嗡咁樣咧。係。我就係咁嘅原因啦。哦，我覺得以前中學老師好撚中意，去到後期咧，有啲老師唔用嗰啲管嗰隻咪㗎嘛，唔用學校提供管嗰啲，係啦，即係自己咩管咪，即係嗰啲大家去唱 K 用嗰啲，係啊，有線嘅，但係啲啊嘛，係啦，因為佢哋可唔可以用無線嗰隻咧？有個好興，有個喇叭仔掛喺個腰度，跟住咧，然之後帶住一個好似customer service 用嗰啲耳機，細 headset 仔嗰啲啦，係啦，佢一支咪整埋嚟㗎嘛，係啊，跟住一講就會喺呢度要響，係啊，好撚憎嗰啲，我都好撚憎嗰啲，撚憎嗰啲，聲又拆啦，有黑人憎啦，同埋佢行過你隔離之後咧，就好大條，佢會聾咯。嗱，同學咧，佢由遠至近㗎，係啊，嗱，同學咧就可以開始你嘅咁樣，好撚黑人憎我，勁撚憎嗰啲咪啊！係，歡迎收聽講經，喺呢度我哋會講一啲香港人關心或者唔關心，重要或者唔重要，一啲你想講，或者我都想講，或者你想聽，或者你又唔想聽嘅嘢。我哋大概我想講係全香港最冇內涵嘅 podcast 節目。我哋會用輕鬆嘅口吻同你討論各種大小議題，用 talk shit 嚟度過枯燥乏味嘅生活。我係明哥，我係一發。呢個就你今新 intro 係啊，啱啊，新嘅節目，即係我幫大家講啲大家想講嘅嘢啊嘛，即係我幫大家發聲，係啦，即係講大家平時唔敢亂講嗰啲，即係萬應室我咪幫大家發聲咯，係嘛？係啱，冇講錯啊，我永遠都唔會錯啊，我永遠都兜到嘅。但係明哥係呢個公關災難之子嚟嘅，認佢係唔算係嘅，唔算係嘅。算係嘅，算係嘅，算係。因為嗰晚直播咧咁啊，其實點解一發會喺度咧？即係如果 in case 大家冇唔知我講咩咧，可以去重溫翻明哥對上個禮拜六嘅直播啦。咁啊，唔小心一講差唔多成2粒鐘我見你都談下，犀利啊！我功力越嚟越強咯。係啊，犀利啊！咁啊，同埋嗰晚咧，其實我係翻緊工嘅。哦，翻工，我係翻緊工，我怪啦，係啦。不過只不過嗰晚我做緊嗰個位係容許我叫做聽下歌啊嘛，偷閒啫。係啦，忙裏偷閒一下，當聽下收音機咁樣樣啦。咁啊，開咗明哥直播出嚟，準時9點半就喺度啊！我已經係8點半係。哇！我諗到啦，係。下次反正我個節目叫講經電台啊嘛。我下次應該要捉翻咧偷人哋嗰啲電台裏面會有嘅 session 出嚟。嗰啲對白定點啊？唔係，係偷啲 session。例如咧，即係譬如我有陣時直播唔知講咩咁啊，即係我係諗到咩講咩咧，我係一直延伸，好似我哋做講經咁樣咧，我係一直延伸落去講啊嘛。係啊，我有個大體主題。係啦，但係未開始講之前咧，我可能分享下啲最近嘅嘢啦，播下歌啦，跟住然之後就講下啲歌啦，講下你最近睇嗰啲咩。嗰晚都係做呢啲啊。係啦，即係但係咧。我諗下咧，每一集都係咁樣咧，唔好聽。都唔係嘅，即係唔夠好聽。我要精益求精啊嘛，係咪先？咁我諗下，我咪可以偷下啲電台裏面有嘅，玩一啲小單元。係啦，小單元啦，玩啲小單元。通常電台有啲咩啊？點唱啊嘛，短劇嘅佢哋有，唔係嗰啲廣播劇啊。係啦，廣播劇而家唔係好興㗎啦。小型嘅唔興。而家好少做㗎啦，廣播劇成本好高嘅，因為我以前咧成日聽香港電台第2台啦，朝頭早嗰陣時咧，嗰個叫咩咧？朝頭早，風騷快活人係風騷，我先成日聽。職安短劇啊，職安短劇係啦，佢哋會有啲玩職安短劇啦，一係咧就係傾一啲小話題咯，即係佢哋啲話題咧係好短㗎咋，即係可能15分鐘一個，
或者半個鐘一個話題嗰種，好閒話家常。係啦，好閒話家常嘅。因為佢哋要咩嘛？佢哋要入廣告，唔係佢哋要入新聞㗎嘛。係啦，所以唔可以講太耐。係啦，你都要入歌啦。即係佢哋通常佢哋唔容許你上半個鐘，佢半個鐘頭一節㗎嘛。係啊。你唔可以上半個鐘頭講一段嘢，你下半個鐘頭繼續講。繼續講。即係佢唔可以咁樣做啊。係啦。即係通常好少會咁樣做。都有嘅，都有少啲咯。但係佢哋通常會分得好清咯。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咁樣，我哋次次講經咁樣，我哋如果搬去電台去做，我哋講半個鐘頭，跟住我哋講話。喂，點解咪入廣告先？即係入個新聞先啊！大家轉頭翻嚟再講下。係啦，跟住翻落嚟係啱啱講到咧，係啦，即係通常佢哋唔會咁樣做嘅。我覺得如果除非係真係個話題好襟講，好想繼續講。係啦，即係延續性好高嗰種啊。咁但係電台咧通常就係小新聞啦，一啲討論性比較勁嘅新聞，譬如話可能咩酒店咧，你知唔知成日呢啲客，即係嗰啲某國嘅遊客啦，會成日攞啲熱水煲嚟煲自己啲內衣褲啊，係啦，即係呢種咯。跟住佢哋就可能就會講半個鐘分享下咁樣嗰種咁。但係所以其實我嗰晚我聽落我哋即係你啦，你做講經電台嗰個 flow，我覺得係唔錯嘅，係嘛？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哋瘋狂閒談嘅形式嚟㗎嘛，就好似譬如話一開始你講下近排一啲生活上嘅小細節，係啊，跟住又講下一發，仲有喺度講自己減肥，係啊，跟住講咗去睇漫畫動畫，係啊，我覺得都係一啲討論性比較 OK 嘅事，而亦都係明哥擅長，因為明哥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識得欣賞作品嘅人。即係點啊？我唔知係咪因為我中文差都係一部分啦。即係明哥咧，對於睇漫畫啦，同埋睇動畫咧，亦都係嗰個品味嘅程度去到好高。即係點啊？即係好識得，即係點樣講嗱？講多啲，講多啲，講多啲，讚多啲，讚多啲，講多啲。即係明哥就好優秀睇呢類啫，就好似講顱內高潮。係，繼續，嗰啲多巴胺喺度噴，思考唔到啦，就你。即係好似嗰晚咁樣啦，即係明哥喺度講話我英咧係一個唔少人都覺得幾好睇嘅一套動畫嚟。係啊。咁但係明哥就帶出咗其實佢係一個群像劇嚟講。佢好可惜咯。係啦，套嘢。佢帶出咗佢啲角色開始有啲亂啊。對於一個群像劇嚟講係一個唔係太好嘅拿捏，即係拿捏得唔係幾好啦。呢樣嘢咧係完全係總結咗我嗰陣時睇完第一季嗰個感覺咯。即係我開始其實因為好多人都好推我英啊嘛。我英係好睇嘅，坦白講真係好睇嘅。係啦，佢係一套好經典嘅作品嚟嘅，而且係。係啦，咁但係我一嚟畫風唔係好啱我啦，但係二嚟我嗰陣時自己去睇完之後咧，我就覺得啲角色太多。係啊，太多太亂啦，太多仲要處理唔到咧。係啦，跟住我就呢個角色又想講少少，嗰個角色又想講少少，咁但係我就開始好似有啲唔係好分到邊啲打邊啲咧，甚至乎能力我都唔係話太記得晒啲能力㗎。係啊。咁所以完全明哥嗰晚就係一語道中咗我，哇係啊，我已經完全俾我就係呢個感覺，所以我成日覺得明哥咧喺一啲作品上面嘅睇法啊結論上面咧會係比較總結得好啦。比較清晰少少，拿捏到去分類翻邊啲位做得好，邊啲位做得唔好。即係我嘅話，我就好感情主觀嘅，即係我就覺得好睇就好睇，係啦，唔好睇就唔好睇。即係好睇邊度，唔好睇邊度咧？係啦，即係我就冇明哥睇得咁要練習出嚟嘅呢個。我都覺得呢啲係要以前，譬如話我同阿楊練習出嚟嘅。係啊，睇多啲唔同嘅戲啊、小説啊，即係要即係經常睇唔同嘅漫畫性咧，又甚至乎去留意個作家啦，即係明哥本身又會對漫畫家又會有啲認識啦，即係可能邊個畫啊咁樣嗰啲咧，即係甚至乎係拍戲又會去留意個導演啊咁樣。我覺得呢啲係再深入細節去品味一部作品要有嘅嘢。我覺得呢個係小技巧嚟嘅，係即係睇作者咧同埋睇導演咧，呢個係避雷方法嚟。係即係我知 Michael Bay 唔睇。即係咁嘅意思咩啊？悍戰太平洋咁優秀，悍戰太平洋係佢拍嘅咩？唔係即係咁講。即係跟住就係咁嘅意思。即係我可以好快咁樣去落個先入為主咯。係雖然唔係一件好事，其實耐咗之後，即係可能有陣時有啲導演去翻身嘅，係啦，偶爾拍咗個佳作出嚟嘅，或者可能某一個演員可以偶爾拍到個佳作，即係可能譬如話黃子華咁樣，票房毒藥不嬲都係，係咪先？咁啊，偶爾拍到套《毒舌大狀》咁樣，即係做到今次做得唔錯喎，其實，即係可能有一次或者睇其他人嘅時候，可能或者係，但係通常我覺得呢一招咧，我會俾翻好多空間俾啲唔好印象嘅演員或者導演，即係大愛或者作者，我係大愛啲，因為我覺得即係好似你咁講啊，即係佢係會有機會翻身嘅，即係可能佢偶爾突然間又拍到套驚人嘅作品出嚟，係咪先？但係咧，
通常我呢招係攞嚟用咩咧？我攞嚟用放喺啲好嘅演員身上面。即係我一睇就知，有品質保證。即係起碼佢個 part 唔會失誤。即係起碼我一定享受嗰啲嘢先。特別係個 casting 好重要。casting 都好重要。講起就係我哋近排睇嗰部《Deadpool 同狼人》嗰度嗰套咧，其實後尾我上網睇啦。咁其實咧，阿 Ryan Reynolds 我唔記得咗係咪咁讀啊。咁阿 Ryan 啦，總之即係飾演 Deadpool 嘅啦，係啦，飾演 Deadpool 嘅嗰位卡生。其實嗰位演員咧，佢咁啱嗰時唔知之前啲人講翻話咧，當初 Deadpool 呢部嘢裏邊咧，點解會紅得咁勁？係因為即係阿 Ryan 佢其實本身好深入了解呢個角色，佢深入了解到好多其實中間嘅位佢都係 improv 出嚟嘅，變相好多時候唔跟劇本嘅，你會見到好多彩蛋咧，就係唔跟劇本。甚至乎佢斬斷其他人講嘢啊，跟住後邊可能又會自己加多兩句，咁變相成件事嘅玩味好重。所以 Deadpool 先有個 Deadpool feel 出嚟。係啦，因為 Deadpool 就係要玩嗰種不受控制嘅搞笑啊嘛。係啦，就係要有種自由感喺度，即係 Deadpool 本身性格就係咁樣樣啦。所以其實阿 Ryan 其實演得好好喎，我覺得。我都覺得幾好睇啊。係啊，所以大家如果未睇，要快啲去睇。但係嗰套嘢我覺得門檻好高啊。嗰套嘢門檻係幾高？門檻都高啊！我覺得應該係近年 Marvel 嘅電影裏面門檻最高嘅一套咯，我覺得係，因為佢有好多好情懷嘅嘢喺入面嘅，即係譬如話咩咧？嗱，我覺得咁樣講嘅，有啲人話咧 Deadpool 呢套嘢咧失望，唔好睇，評分低。但係咧，我發覺通常都係一個原因，因為佢主打佢係 Marvel Jesus 啊嘛。因為點解咧？如果有睇 Marvel 嗰個電影史嘅人，你就知道最近咧。呢幾年 Marvel 啲戲好頹啊嘛，同埋劇集都好頹啊嘛。咁但係有原因嘅，因為咧 Disney 佢自從收購咗 Marvel 之後啦，咁啊開始拍好多政治正確嘢，大家覺得咁 close 翻先。跟住咧，但係問題係點解佢去到後面咧會出現到咁多偏離軌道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佢本身 Marvel 嘅總監咧叫 Kevin Feige 啊嘛。佢咧本身佢係做得好好嘅，即係當初 Iron Man 1咧都係佢開始做嘅呢件事，之後佢一直導落去啦，係啦，佢幫成個 Marvel 咧去安排咗一個好好嘅一條 line 出嚟，去到 Avengers 係啦，因為咧大家要知道咧，漫畫改編嘅電影咧有一個問題喺度咧，就係話佢一定要有一個一貫性喺度。如果佢拍呢套拍嗰套咧，大家唔會有興趣睇嘅。但係呢樣嘢係雙面人嚟嘅，即係咩意思咧？佢拍得好，佢將成個故仔每一個故仔連通嘅時候咧，有嗰個叫做咩啊？嗰個叫做我唔記得有個 terms 叫乜民族民性定係連民性定係什麼東西，總之就係大概意思就係話唔係連貫性，我唔記得叫咩嗰個 term 翻譯成中文。總之就係佢係一個意思就係話將所有故事連埋一齊嚟睇嘅時候，你嗰個回饋感係更加大嘅，因為你會見到可能你一啲作品裏面特別中意嘅角色，你會喺下一套作品見到你中意嘅角色。咁喺互相化學反應下，你會覺得哇相輔相成個反應特別好喎。咁好多觀眾我諗可能你睇 Spider-Man 三代同堂嗰集。或者可能你睇 Avenger， 佢就係做緊呢個最經典嘅作品就係可以係 Avenger 嘅第一集，佢就係做緊呢個效果啦嘛。咁但係咧，因為佢 Disney 自從換咗高層咧 Kevin Feige 咧佢俾人調咗去做 Star Wars 嗰邊。係啦，咁啊好撚奇怪嘅，因為佢本身唔知點解啦。我嗰陣時我懷啲人內部傳言咧係話 Disney 嗰啲新高層唔撚中意佢，就話 Marvel 要有新作風咁樣啦。佢調咗兩個人去做嘅，有一個女一個男咁樣，兩個高層啦。但係嗰兩個高層咧係搞到 Marvel 內部咧勁撚立亂嘅。點解咧？因為佢哋要好執意要拍啲自己想拍嘅嘢。咁然之後咧出現嗰陣時咩問題咧？就有啲內部鬥爭啊，成個 Marvel 高層都係內部鬥爭啦。咁但係點樣影響個作品咧？就嗰陣時拍咗好多啦 ，She-Hulk 咁樣啦，或者係仲有啲咩好爛嘅咧 ，Marvels 啦 ，Captain Marvels 啦，跟住嗰套鷹眼，我覺得係嗰期叫做鷹眼嗰期開始，係啦，但係鷹眼我覺得我都 OK 嘅，因為佢定位有啲唔同，鷹眼係一套節日喜慶嘅一套劇集嚟嘅，係啦，而且佢鷹眼都冇編得好勁嘅，同埋我好中意個女演員，啱啊，我好中意個好正嘅女主角，所以咧我覺得 OK 嘅，咁但係去到後尾咧，點解會拍到咁多爛咧？即係可能譬如話有啲人覺得哇，去到後面有啲偏離軌道或者拍唔到嗰個味道啦，可能永恆族啊，但係 call 翻我覺得永恆族我自己幾中意，係啦，永恆族我都 OK，跟住可能仲有啲咩好爛女神4係啦，蟻俠啊2啊，跟住即係好多拍咗好多奇奇怪怪嘢啦，黑寡婦啊拍出嚟好似冇乜目的。嗰套係蟻俠2定女神4我都唔記得咗。都有兩套都係爛片，係咪？兩套都係爛片。所以大家就好好奇點解咁樣咧？因為最緊要係咧嗰陣時嗰兩個高層咧，佢哋
有好多事情咧係唔通知個製作團隊嘅，因為諗下咁龐大故事線咧，冇可能係一個人做得完嘅嘢。係。因為你會牽涉到好多其他作品嘅一啲以前嘅一啲故事線啦，可能有啲編劇其實唔熟嘅，有啲編劇可能甚至冇睇過以前有啲作品嘅，佢需要其他編劇去幫佢話俾佢聽，呢個故事要點樣做，嗰個人物設定要點樣做，先唔會同之前嘅設定撞咁樣啦。咁所以咧，佢就要一個好大嘅 crew 去做呢件事。咁但係咧，嗰陣時嗰兩個高層咧，好中意點樣做咧？臨出啦，或者係個劇本一開始拍啦，佢先自己叉隻腳埋去改劇本，跟住就改。係啦，改劇本，但係嗰個 crew 係唔知嘅喎。係啦，我記得嗰陣時 She-Hulk 就係一個最癲嘅例子。我記得 She-Hulk 嗰陣時啲人話點解 She-Hulk 拍出嚟嗰個 feel 好似咁混亂咧，就係因為高層插咗好多腳喺 She-Hulk 裏邊，因為 She-Hulk 就係政治正確其中一套 Marvel 系列嘅。算唔算係咧？其實我覺得本身就唔好算嘅，唔係好算嘅，我覺得 OK 嘅。咁本身漫畫係有呢個角色嘅。哦，都係。但係佢拍得亂咯，總之就係亂啦，拍得。係啦，咁所以嗰陣時 She-Hulk 啲人迴響係最大嘅，嗰陣時係覺得哇，點解咁樣走嘅個劇情好似係啦，跟住同埋變相嗰陣時搞到立亂啦，跟住佢又好撚中意亂咁裁員啦，跟住見到邊個唔啱就炒你啊，跟住就成啦。咁嗰陣時搞到咧內部鬥爭咧，搞到啲作品立亂嘅。後尾咧 Disney 嗰個喺 Marvel 嗰個行政總裁啊，唔係 Kevin Feige 嚟嘅，Kevin Feige係行政嗰啲叫咩創意總監。係啦。咁啊行政總裁咧就換翻以前嗰個翻嚟，咁啊就換撚走咗嗰兩個高層，就叫翻 Kevin Feige 翻嚟，咁啊變相就而家呢一套重新揸旗啦。Deadpool and Wolverine 啊，咁但係 Deadpool 講嘅嗰個話自己 Marvel Jesus 嘅意思咧，其實有啲唔同嘅，我覺得同大家理解。係佢嘅意思係由呢一刻開始，我哋會拍翻啲回復正軌嘅作品。但係咧，我發覺好多人咧會將呢一句嘢理解為呢一套作品會拯救翻成個故事線，意義上有少少唔同。因為咧，大家如果你用後面嗰個理解咧，大家就會抱住一個好神奇嘅期待，就係話呢套嘢係咪會幫未來嘅故事完全大扭轉咧？係咪會幫之後嘅故事線之後嘅 universe 可以鋪得好靚，俾一個新嘅故事線我哋咧，咁啊可以解決晒之前嗰啲 bullshit 嘢咧？但係佢冇啊嘛，因為佢係啲講真咧 Deadpool 同 Wolverine 呢套嘢其實冇乜故事線嘅。佢比較似係單獨作品。佢由 Loki 2嗰下開始咧，我就比較覺得佢唔算完全冇拯救嘅。佢開始 merge 翻啲嘢埋一齊，係啦，即係開始叫做話合理翻啲嘢，叫救緊翻啲設定，係啦，補翻設定啊，拯救緊成個故事走向。所以我覺得有啲人會失望，就係話佢冇就咁咋，即係佢都好似冇講到啲咩今個階段要講嘅故仔咁樣，可能就有啲失望。但係我覺得佢係做到，佢好大意義嘅。其實我覺得呢套嘢係佢表達咗好多嘢暗中。係啊，所以咧我頭先話咧，佢呢套嘢好睇嘅地方係咩咧？就係話佢嗰個觀賞門檻雖然好高。但係同一時間佢回饋感超撚大，因為你本身如果你係一個好忠實嘅 X-Men 觀眾，即係好似我咁，跟住或者係小心劇透啊，係冇，跟住或者係你係本身好中意睇一啲舊作品嘅時候，呢套嘢係會俾到好多好滿足你，一度即係你作為一個忠實 fans 咧，一度好滿意，尤其是 X-Men 觀眾，我覺得咧佢門檻咧可以去到好高。但係你唔太熟，你都仍然可以享受。係啦，即係你at least 你要知，你要睇 Loki 咯，我覺得。係啦，at least 你要睇 Loki，因為 Loki 咧就係講緊 Loki 成件事就係玩緊個時間線。你睇完 Loki 之後咧，大概咧就會感受到佢點樣樣去將成個好混亂嘅局勢 merge 翻咗一條。因為嗱 Loki 嘅結局其實就表達咗好多嘢。佢 Loki 嘅結局係可以攬咗成個時間線解釋晒一切嘅，其實，因為講緊如果大家知道 Loki 嘅時間線係發生緊，其實佢係講緊 Avengers 第一集事嚟噶嘛，跟住之後發生嘅事，其實甚至乎而家 Deadpool 嘅嗰個時間線都係喺前邊嚟嘅。唔係喺之後啊，喺 Loki 之後。係 Loki 2之後，喺 Loki 之後，但係好似喺 Endgame 之前嘅。其實有啲混亂嘅，因為佢係 TVA 咧，佢係一個喺時間圈以外嘅地方，所以其實你話佢喺邊度都得嘅。都係。但係佢如果你單論 Loki 後咯，你單論 TVA 即係嗰個時間嘅組織嚟講咧，即係以佢為中心嚟講咧，咁就係 Loki 2之後咯。係 Loki 2之後係啦，因為入邊種種跡象，我覺得大家可以自己去品嚐，自己睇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就唔講太多啦，好睇嘅，好睇嘅，係啦，就係咁。所以啱啱前面講到就係話，明哥係一個好識得，收得翻嚟，冇錯，明哥就係一個好識得，明哥係一個好識得去品嚐一部作品嘅入邊嘅細節位啦。而一發就比較係感情主導少少。我唔算犀利，話俾你聽，
我係同阿楊鍛鍊出嚟咧，話俾你聽，我同阿楊咧嗰個流派有啲唔同嘅。哦，因為咧，我先同大家講咧，我同阿楊咧係好中意睇一堆乜撚嘢狗屎垃圾都睇嘅漫畫嘅。係啦，即係我哋上網睇漫畫噶嘛，咁我咧係。總之逢親有更新啦，或者係睇排行榜啦，有啲咩出名嗰啲咧，我哋就乜撚嘢都睇嘅。即係嗰啲咩我好撚憎嗰啲異世界咧，我都會睇。你會照睇啊？我會睇啊！嗰啲異世界爛番你會睇？睇㗎，我會睇咗先知爛唔爛噶嘛。偶爾會有一兩套優良嘅作品。有啲你就咁睇標題已經知佢爛，又或者睇佢簡介你已經知係爛嘢㗎，但係你都會照撳去睇下佢係咪真係有幾爛啊嘛？係啦，冇錯，幾犀利咯，幾犀！轉身到異世界，跟住職業為廢物，職業的我竟成為世界最強嗰啲。好撚多呢啲倒模出嚟噶嘛，而家係啲嗰啲叫咩啊？杯麵番嗰啲 friend 但係咧，因為我會照睇嘅，因為偶爾我會發覺有幾套佳作嘅，但係偶爾啦，超偶爾。但係總之我同阿楊係乜鳩都睇嘅。跟住我同阿楊咧，好中意有陣時咧會分享下大家最近睇咗啲咩，跟住互相交流下，係啦，大家好似有啲似係最近睇邊度爛番啊？有啲似係比拼咁樣，即係咧大家先呢段時間大家收集下啲作品先，跟住咧。大家就攞出嚟交換一下，如果有套好睇嘅就哇屌，俾你領先咗一步。又或者有啲爛嘅就喂嗰套爛番我都有睇，真係好撚爛，有爛番就可以互相互舔一下咁樣啦。有優良嘅番就可以互相推俾大家睇。我覺得有一套咧講起異世界轉身咧，有一套好睇嘅。有一套我以前我同阿楊都覺得好，因為阿楊嘅流啱啱講到咧，我同阿楊嘅流派有啲唔同嘅。阿楊嘅流派咧係好奄尖嘅，同埋咧佢係有啲似係執着於。嗰套嘢可以俾佢捉到咩錯處，係啦。阿楊係好中意揾一套嘢嘅錯處嘅人嚟嘅，揾筆。所以咧，如果咧佢覺得套嘢好睇咧，基本上佢嘅好睇嘅意思係咧，嗰套嘢嘅設定好好，好精緻做得，係啦，冇啲夾硬嚟嘅，係啦，而且個劇情上面冇乜荒謬嘅點，即係所以呢啲咧就係阿楊公認嘅好睇。跟住但係我就好睇咧，我會捉嘅好睇係我會睇嗰個故事線嘅好睇，即係可能有啲地方佢可能講唔通嘅，我覺得 OK 嘅，但係佢可能我覺得嗰個成個古仔講得好熱血。係啦，個 feel 好好嘅，或者嗰啲作畫好優良嘅，我就會可能我就會推啦。即係呢個就係我睇嘅嘢，所以我同阿楊會互相交流去彌補下大家嘅不足。好好笑，交下觀點。跟住咧有一次咧，阿楊推咗套嘢俾我啦，好撚好睇，係一套轉身翻嚟嘅。佢係一套日本嗰啲 web 版嘅漫畫嚟嘅，即係佢唔係喺正途嘅嗰啲週刊出版嘅嘢，即係唔係嗰啲咩少年 Jump 啊，嗰啲唔係連載作品嚟嘅，即係唔係喺書刊連載作品嚟嘅，叫淨係得 web 版嘅，叫野人轉身。我都估你想講呢套啦。你有冇睇過啊？嗰陣時睇過少少我有。好撚好睇。但因為本身我唔係一個漫畫派嘅人，我搞唔掂我真係。嗰套嘢真係好撚好睇，話俾你聽。因為咧野人轉身咧同咁好睇啊，又去到而家都要再講。真係好撚，因為我而家咁啱講起轉身翻，同埋呢套好耐冇更新啦。即係我佢咧轉身翻嚟講咧，一個好常見嘅套路啊嘛。就係話我一嚟去到異世界，咁大家要睇啲最直觀、最爽快嘅嘢嘅時候，就係要睇啲。王道嗰啲橫行霸道啦，總之就係即係你一嚟就有已經滿咧，跟住然之後主角大晒，係啦，反差玩下啲咁樣，大家以為你好廢，最後原來你仲有幾條女嗰啲，係啦，即係後宮咁樣，係啦，即係等於大家仲要將大家嘅 G 點打撚中晒，跟住就好爽嘅呢套嘢，爽咁啊！跟住咧，但係野人轉身咧，佢有啲唔同嘅，佢有啲似係邪道嘅異世界轉身翻嚟嘅。佢總之大概嚟講咧，主角咧佢就係一個喺日本本身現實世界咧就淨係狂練空手道嘅一個選手嚟嘅，即係佢係一個運動選手，你有冇記錯嘅話？佢有一個練空手道，佢因為一啲意外就轉身咗啦，都係一啲經典設定咁樣啦。但係佢講呢套嘢好睇嘅地方係咧，佢去到異世界嗰度咧，佢係瘋狂要去求生咯。你發覺佢嘅異世界設定咧，其實好真實嘅。即咩意思咧？唔係嗰種你喺異世界亂嚟都得嘅，係話你喺嗰度你要遵從嗰邊嘅法律。可能你太張揚，會引起一啲嗰度當地嘅黑社會會嚟報復你啊，會嚟截你啊。然之後可能你喺工會組隊咁樣啦，你可能你太陽又會俾其他冒險者暗算你啊，可能會埋陷阱去殺你啊，或者點樣好 real 啊，打劫你啊，搶你嘢啊，即係佢有好多呢啲嘢。跟住總之就係個主角就叫野人嘅，跟住總之就係講野人咧點樣喺轉咗身之後咧，要喺嗰個咁危險嘅世道裏面生存嘅故事。即係同一方面佢要升級，
一方面佢又要揾到可信嘅同伴，一方面又要瘋狂逃生，成套嘢係咁喺度逃生嘅，知唔知？因為佢係咁俾人追殺嘅通常，所以我幾好睇呢套嘢，但係推薦大家去睇下。係推薦大家去睇。推薦啊！嗰啲土著係佢土著啲毒箭，捉嗰啲吹箭，係啊，大概就係咁樣推薦嘅。野人轉身，大家去睇下，一套幾優良嘅轉身翻嚟，係就係咁樣啦。明哥又唔小心推薦咗一套好嘅番俾大家睇，就係咁樣。好睇嘅，好睇。咁啊，所以嗰晚直播其實我覺得係 O K 嘅，即係起碼呢場我覺得成個講直播係啦，我哋原本係講緊嗰晚直播嘅嘢。係我頭先話捉電台啊，係啦，即係譬如話咩嗱，電台通常有啲咩咧？有咩 session 啊？封煙啦，我都可以多啲做封煙，或者長期擺嗰度讀信咯，真係會讀來信，即係讀投稿咯。但係問題係讀投稿我會怕咯。我哋啲投稿太長啦，打氣站咯，會有打氣站嗰啲一到 DSE 就。最緊要係投稿，我怕唔係個個都追直播咧。佢變相有啲時候就係話，希望可以喺翻萬應室度讀出嚟，咁我就驚讀咗喺直播嗰度，佢就聽唔到啦。咁樣。但係我覺得我哋嘅講經電台咧，嗰個 style 上係有少少唔同嘅。一嚟大多數都係得明哥一個主持啦，另外就係其實我哋傾嘅閒談都係好貼地噶嘛，即係明哥會無啦啦同自己講我近排減緊肥咁樣樣噶嘛，即係我又唔會同你討論啲大新聞、大細新聞咁樣樣噶嘛，喺講經電台裏邊。咁我覺得我哋其實個 flow 偏貼地呢樣嘢反而係好嘅，我覺得我呢個係秉持翻 style，係啦，少少秉持翻我哋平時 podcast 嘅嗰個氛圍啊嘛，所以我幾中意嗰晚你又講下自己近排減肥啲嘢啊，原來喺度 get 錯咗減肥，因為我好同意明哥咧成日咧借啲嘢咧就去食一啲肥膩嘢，但係唔知道，因為我其實以前我有諗過明哥個方向係咪錯咗，但因為我都唔識所以我又唔敢 judge。因為但我又冇估到你屋企會煮咁撚多飯係真嘅。你同大家分享一下，補充翻直播講啲咩先。咁大概就係咧講緊我哋因為最近有啲事啦，咁啊需要減肥嘅，係啦，咁啊唔講得住。咩事咧？係咩事咧？4週年活動咁咯，跟住咧咁啊要減下肥咁樣啦，跟住咧咁但係嗰個後尾我就去請教下嗰啲減肥，即係請教 Angel 同阿楊咁樣啦。咁啊減肥究竟需要注意啲咩咧？咁佢就最緊要係飲食嘅，即係運動可能都係其次。咁運動當然都緊要啦。咁但係其實飲食係一個好好改善嘅一步嚟嘅。係啦，咁啊好開始嚟嘅。咁啊應該要檢討下自己飲食。咁我就喺度心諗，我嗰晚大概就講話，我心諗我自己其實一直以嚟飲食習慣咧算係健康嘅，因為我唔係中意食啲煎炸炒嘢嗰啲嘢。係啦，明哥係少食煎炸炒嘢嘅。但係咧我又好中意食菜喎。跟住然之後咧咁啊，我好中意食蔬菜或者素食嘅嘢嘅。咁我哋就喺度諗咁其實都唔係好肥啫 ，feel 到係咪先？咁但係後尾咧佢哋就補充翻咧，就話其實我應該係每晚食太多飯即係最勁啦，真係最撚勁，同埋我唔係好食肉。因為攝取太少蛋白質。因為咧明哥，因為我知道其實之前可能我都有同阿楊吹咗水話，肉嗰個比例好緊要嘅，你要有肉嘅。咁但係明哥誇張嘅情況係點解？我覺得佢之前走偏咗咧，就係咧明哥咧同我哋成日去食燒肉咧，佢都係唔點食嘅。成日咧就係嗌埋啲咩冷麵啦，即係嗰啲豆腐係啦，牛係啦，豆腐沙律啦，係啦沙律。因為你食牛角咧，總會可能或者嗌個飯食咯，嗌個牛角飯食咯，即係蛋黃醬佢加燒肉汁嗰種。但我先講喎，我唔係要故作健康喎，係我本人我真係唔中意食肉㗎。係啦，明哥好少食。咁跟住每次咧，佢同佢食牛角燒肉咧，就係食飯啦、冷麵啦、跟住沙律啦、豆腐啦嗰啲啦，跟住但係唔點食燒肉嘅明哥，我就覺得。係咪真係算健康咧？究竟咁樣？咁但係明哥一路個身形又 keep 到啊嘛，所以冇乜算走得好勁啦，係啦，未走得好勁啦。咁都好過我就瘋狂食肉嘅，而又再肉有飯又係咁食嘅，暴食啦，好過暴食嘅。後尾佢兩個就話翻俾我聽，就話咧應該要攝取翻多啲蛋白質，因為咧你要有蛋白質先可以消耗翻啲澱粉嘅，咁啊所以咧，如果你食蛋白質食太少咧，啲澱粉質吸收會好撚勁嘅，咁啊好肥啦，即係飯啊麵啊呢啲咁嘅。或者係嗰啲麵包啊，啲精製澱粉嘅嘢咧，咁啊其實好肥嘅，咁啊所以咧就要自己小心啲啦，就係咁。冇錯啦，而我都好似的確冇同大家講過，其實我近排已經開始咗做運動呢樣嘢。我發覺一路都冇同大家交代過。你咪可以喺度交代下啦。係啊，其實順帶一提下，大家如果有需要揾健身教練咧，可以揾 Andrew。冇錯，我哋嘅好朋友。幫大家打個廣告先。係冇錯，我都醒唔起啊，因為咧其實係冇發生咩事咧，點解一發無啦啦要去減磅咧？就係因為之前咧講過啦，由上年我哋好開心去完北海道翻到嚟，
係跟住3月即係11月嘅事咯喎。11月啦，係啊，上年11月，跟住3月走轉沖繩咧。由嗰陣時開始，我嘅磅數就一路係咁上升啦，直線上升都冇唔停到啊！咁啊，由上年開始，我重咗成6K 啦，其實唔係好多，6K 算唔算多啊？多啊，6K 算多，即係一年大半年啦，大半年重咗 6K 咯。一般情況下咧，其實應該係 keep 住啊嘛。一般情況係啦，一般情況應該唔係好上，唔係好落。係啦，咁啊，我就上咗去，即係啊，重咗6kg啦。咁啊，跟住再加上可能近排嚟緊有個4週年活動啊嘛，需要咁啊要 keep 下 fit 咁樣。係啦，所以可以太過臃腫咁樣見人啊嘛。係啦，雖然而家我個成效都唔係好高嘅，因為始終我運動強度唔夠明哥咁高。因為我係而家發生咩事咧，就係其實我呢排都低咗啦。係嘛？以前咧其實我都算係一個叫做多運動嘅人嚟嘅。有一排咧我都幾熱衷去游水嘅，但係咧只限係嗰排。我懷疑係因為嗰排我真係有做運動，所以先會 keep 得到。咁但係咧去到近排就有個運動量就一路係咁跌啦，跌得好勁啦，即係去到唔運動啊，直頭唔運動啊。咁發生咩事咧？就係我 feel 到自己開始嗰個磅數開始控制唔住啦。我以前咧 even 係我有時一個月可能食下燒肉嗰啲咧，我都 keep 到嘅，即係都唔會話上得好勁嘅。但係去到而家重咗6kg呢一個，我就開始覺得要開始運動下啦。咁而且我都 feel 到我體力明顯下降咗好多。咁於是乎發生咩事咧？咁啊，基於以前明哥同我去跑過一次步之後咧，咁我覺得太扯啦，真係。跑步對佢嚟講咧係太恐怖啦！我覺得一嚟扯得太勁啦，因為嗰個心肺功能條件好高啊。係啦，心肺功能條件好高啦。咁啊，再加上我自從打完疫苗之後，成日認住自己嘅心臟都唔對路啦。係咩？係啊，即係成日認住會有啲悶啊。有少少翳住啦，但係好間唔時嘅，咁所以我就唔太敢做啲高強度運動。於是乎我就做啲，我就去咗邊度咧嘛。於是前排咧就滴起心肝。明哥其實都講得啱嘅。我講啲咩啊？我講咁多嘢咩？明哥嗰晚話我使咗筆錢係真係啱嘅，嗰筆錢都唔細嘅，買咗架單車翻嚟。買幾錢話？唔講啦，呢啲唔講啦。得咩？做咩啫？你老豆老母唔會聽嘅。同大家講我買咗架單車幾多錢？其實我諗如果係玩開單車嘅人就唔係好貴嘅。cheap 嘢。係啦，我諗4字頭啦。4字頭。係啦，4字頭。40萬喎。40首期。係啊，4000零，4000幾。生嘅男人。40萬買架單車翻嚟，咩單車？直上太空嘅單車可以。係咪？總之4000零蚊買架單車翻嚟啦。咁我覺得嗰架單車個 quality 對於我嚟講係唔算話去到好貴，但係都唔平嘅一架單車。咁其實點解會突然間咁起心肝要買單車咧？就係因為明哥都講過啦，以前屋企冇位擺，咁搬咗新屋之後，以為有位擺，其實都冇乜位。咁於是乎最近就突然間覺得可以擺車尾啦，車尾又啱啱好資源擺得落咁啊，於是乎就買咗架單車。咁但係咧前排其實點解一路都冇敲取咧，或者冇同大家講咧，係因為一路都揾唔到啱嘅顏色。點解啱嘅顏色咁重要咧？係咯，點解咁重要啊？因為我覺得咧，你要去嗱，我自己覺得點樣可以吸引自己去做運動。首先，其實唔係逼自己去做跑步。啲人講過話咧，有個理論嘅。係，請講。假設今日你要喺跑步同埋游水嗰度揀，係跑步嘅運動強度一定係高啲，而且都可以有效啲嘅。咁而游水咧，可能個運動強度冇咁高，亦都可能嗰個效率慢啲啦。咁但係咧，係啦，假設啦，即係呢啲係數字上嘅嘢，就唔同大家去斟酌啦。咁可能譬如話，咁我做邊樣好啲啊？如果我真係想做運動去減肥又好，其實我發自心底裏我中意游水呢個運動多啲嘅。而跑步雖然個強度係高啲，但係如果你本身你係唔中意跑步嘅話咧，即係可能你唔中意成身都運動得咁勁啊，或者唔中意佢個心肺功能個強度去到咁勁又熱啦嘅時候咧，變相你好多時你逼自己去做緊唔中意做嘅嘢咧，嗰個唔會持久。係啦，唔會持久，即係你會好快就好攰，唔再去跑啦，就唔去跑步啦。甚至乎就算你去跑咧，你就算逼自己去跑咧，你都變咗好似交功課咁樣，好似個操龍咁咯。原來你操龍係咁啊！操龍嚟講咧，其實係交緊功課嘅。操龍嚟講咧，的確係交緊功課嘅，因為咧，我覺得我已經去到一個極點啦。冇乜嘢可以再精進啊！冇乜嘢精進啊！我覺得自己即係講係咁講啊。係。但係咧，同埋咧，操龍咧真係好撚熱啊！而家點解知唔知道？呢個天氣點話？而家日個禮拜日咧黐撚線，30幾度嗰個大太陽咧，朝頭早
9點幾10點就係操浪，哎呀，真係恐怖。係咪好唔願意啊？嗰個感覺誒。但係咧，我要睇下人多唔多，因為即係爬龍舟呢啲嘢咧，人多先好玩嘅。但係因為咧，大家你知啦，咁成年人咧出嚟做嘢咧，你都難約嘅。咁變相你要一個禮拜可能騰空1-2日出嚟做定期嘅操練咧，未必個個都成日得閒嘅。咁所以可能會變相好多時候咧約出嚟嗰個操練嘅日子咧，就可能小貓3-4隻咁樣。咁啊變相唔係好過癮咯。即係因為咧爬龍舟咧有個唔同嘅操練方法嘅，有啲時候，即係同大家講下。如果你人少咧，只可以操個人，即係操個人咩意思咧？可能操下啲掌法，調整喺動作，點樣可以精進喺動作啊？可能你自己有啲咩注意啊？運動強度相對較低嘅呢個係，其實都高嘅，因為咧操個人咩意思咧？可能得嗰晚得4個人操嘅，咁變相咧就逐個人嚟啦。但係你一條友要爬一條船嘅重量我仲你啲細龍係幾多個人啊？平時如果係爬坐滿嘅話10零個咯，10零個。如果你要個人練嘅話，你就一個人去爬一隻喐嗰隻船咯。但係當然啦，咁冇坐滿人嘅時候輕啲嘅，但係隻船嘅重量都喺度嘅。係啦，而且你要控制方不過但係舵手都係喺度噶嘛。舵手喺度，我都照有個舵手喺度嘅，只不過係得你自己一個蛙咯。係啊，就係即係有多條友蹬下重。即係咁樣，咁但係咧，所以你操個人咧，人少只可以操呢啲，係啦，或者係操下，即係你唔會操到個比賽嘅頻率。咁比賽嘅頻率，嗱呢個就係人多好玩嘅地方啦。人多可以操嘅就多好多啦。可能例如係咩咧？你可以操到成條船嘅協調度啦。因為咧龍舟係一樣好有趣嘅運動嚟嘅。如果咧你唔協調嘅話咧，咩叫唔協調咧？我哋有分左邊右邊噶嘛，扒手嘅話，咁如果左右扒手咧落水嘅幅度咧，或者嗰個節奏唔同嘅話咧，個槳落水嘅角度啊，嗰個角度都冇咁明顯嘅，即係但係最緊要係嗰個節奏問題，即係落水嘅時間點，同埋拉水嘅時間點啱唔啱？如果唔啱嘅話咧，兩邊相差太大咧，係會搖得好犀利嘅隻船，左右係嘛？係會左右浪咯，即係但都唔會方向上唔會有，未必嘅，方向就唔關佢事，關舵手。所以薩利亞屌你冇薩利亞嗰單嘢，薩利亞嗰單嘢咧就一定係舵手問題。嗰單嘢就好荒謬嘅，我之前都同大家分析過，所以唔再講啦。所以但係問題係咧，如果你浪得太犀利，變相係啲咩咧？咁你條船其實就會嘥咗好多力啦，即係你個動能咪向後啊。同埋喺流水物學嘅嗰個層面上，阻力大咗。流體力學流水力學，流水冷面呢個一發明係啊。流體力學嘅角度嚟講，阻力會大咗嘅。係啦，因為佢浪緊。係因為浪緊。係啦，佢喐得好犀利咧，隻船其實佢接觸嘅時候個摩擦力又多咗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就唔去嘅，而且你個出力點唔同咧，其實隻船都唔會去嘅。所以多人嘅時候可以練呢啲嘢啦，同埋咧。可以練咩咧？就係練比賽，因為比賽咧係一個好高強度、好濃縮嘅一個環節嚟。即係譬如話講緊我通常比賽朝頭早啊嘛，講緊大家幻想一下大太陽咁樣啦，20-30度，你朝頭早當下會出現咩情況咧？壓力會喺度嘅，因為比賽嘛，望住側邊啲船啦，可能你已經準備好啦，等響安咗下啫。側邊船全部已經整裝待發啦，就係等響安嗰下，大家一齊衝閘咁樣啦。跟住咧爬啦，咁你講緊可能假設我哋小龍啊嘛，即係小型龍舟啦。咁可能我哋比賽通常最常見咧200米咁樣，250米啦，或者係去到300米或以上咧，已經好撚 hardcore 啦對小龍嚟講。咁如果係譬如話可能200至250米咁樣啦，咁講緊你可能已經係喺90掌、80掌，如果爬得好嘅80掌，80掌至到不難啲嘅80掌，應該100掌到啦，100掌內啦，100掌內就會完結嘅嘢嚟啦。嚇，即係你爬100掌內就會完結個賽事，所以咧係好高強度啊，而且咧大家會將個速度咧谷到好撚高啊，同埋嗰一下係會用盡晒成身嘅力，即係好爆發力嘅。係啦，會爬到死嘅真係差唔多。爬個比賽好辛苦啊，所以一個賽程好辛苦啊。如果你爬得唔好咧，你個賽程會好撚漫長。我想知道龍舟其實有冇速度啊？即係譬如話如果成班人爬嘅話，個速度有冇計㗎？可以去到幾多？可以有計嘅，佢有個測速儀啊嘛，可以擺喺船上面計嘅。不如平時如果一條小龍咁計啦，我成 team 人撐嘅話，可以去到幾快啊？知唔知道？唔知啊，我好好奇添。3-40啊，km per hour，有冇咁快咧？都快，應該好似冇啊，冇咁快。我唔知喎，冇睇過。大概就係咁樣。所以比賽個高強度好多，所以啲人成日話操練咧，你要操120%。咁你比賽先會有100%咯。所以操嗰陣時都好長，因為有太多啲場地影響嘢咧，浪啊、風啊，係啦，仲有浪啊、風啊嗰啲。試過好多時候咧，比賽就會輸個浪咯。
即係唔好財線道唔好啊！呢陣時候抽線道抽得唔好咧，可能你近岸邊嘅。太近岸邊同太近最出面都唔好，啲浪會湧啊嘛。係啦，太近岸邊啲浪會湧，太出面咧，你出面啲浪又會嚟，所以你中間啲賽道、中間啲線路係最好嘅通常。即係有少少運氣成分啦。有少少啦，就係咁樣啦。咁點解講呢樣嘢？做自己唔中意嘅運動。係啦。所以爬龍，你有時少人嘅話就係交功課咁啦，好似。爬小龍嘅交，爬太少人就交功課。係啦，我都覺得多人係好玩嘅。好玩嘅。咁但係當你唔係下下都可以去到咁多人嘅時候咧，變相就要做運動咧，就會有啲樂趣俾自己。例如咩樂趣咧？係跑步嚟講咧，對於我嚟講啊，如果跑步咧，我係覺得扯嘅。我覺得咧，如果一發自己一個去跑步，可能好似上次同你大埔跑到科學園咁樣啦。係。如果去跑到科學園嘅話咧，我諗我應該係淨係掛住控制呼吸，同埋我應該思考唔到咯。成個腦咧已經係淨係掛住去控制自己身體每一部分，冇思考，淨係運行緊指令，控制肌肉嘅指令，淨係控制肌肉嘅指令係好辛苦嘅，我覺得係完全係冇時間去諗其他嘢。呢個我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太高強度。咁所以咧，之前講過話點解唔會游水啦，因為游水煩啊嘛。咁所以咧。結論咧又翻去我之前有做開嘅其中一個運動，係啦，就係揀單車啦，就係單車啦。而點解近排會突然間咁衝動，突然間話去走去買單車咧？決定鐵下心腸買單車係啦。因為原本咧我睇啱嗰隻款咧，嗰啲顏色咧太柒啊，好多都缺貨。佢咧一係就烈焰紅。烈焰紅係一個烈焰紅係官方名嚟嘅。唔係係我吹嘅啫。係啦。烈焰紅係一個咩概念咧？烈焰紅 iPhone 太空灰。佢烈焰紅嗰隻色咧有啲似如果大家有玩過 GTA5咧，嗰啲改車嗰啲顏色咧，佢係橙橙地另面嗰隻烈焰紅咯。即係有啲少少似日落日出嗰隻橙紅色，我就覺得太陽嘅。即係炎柱嗰隻紅。係啦，大哥的紅我諗咗某一個炎柱，鬼滅之刃炎柱。係啦，大哥紅，佢有少少似炎柱嘅。我覺得望落去，哇，會唔會 sharp 咗少少咧？跟住咁一係咧就紅黑，我又覺得太老土啊！以前就幾型嘅，不過咧。In terms of 如果你要改車嘅話咧，紅黑同埋啲烈焰紅呢啲配件會係相對上易配色少少嘅可能。啱啊，因為多花款玩嘅嗰啲咩剎車碟啊嗰啲嘢，配件多數都係多啊嘛。係啊，唔係黑色銀色㗎啦。銀啊咁樣。咁跟住咧，仲有就黑白。黑白我又覺得太寡。咁所以咧，我想買嗰隻款嘅人氣得佢好高，性價比又好高啦。咁啊，仆街喺度籌咗成咁月啊！咩色嚟啊？我想買嗰隻，有少少。即係你想買即係同你實際買一隻兩嘢嚟嘅。唔係，我想買嗰兩隻色同我實際買都係買到嘅，最後係。咁但係咧，我想買嗰兩隻色咧，一隻就係全黑，再加金啞金。係。一隻咧就係墨綠色，墨綠色全黑加啞金啊！係啦，一係布喪女妖咁啊！係啦，一係就布喪女妖，係啦。大家如果唔知我講咩，自己 search 下高達布喪女妖。好 nerd 啊！明哥今集好 nerd，又大哥又布喪女妖。大家自己 search 下 ，OK。動漫唔解釋啊，係。咁一係就布喪女妖，一係就渣古嗰種綠，再加少少鮮綠，然後再用啲啞金去配襯。你最後買邊隻啊？我最後係揾到，唔係我最後買到邊隻，我最後揾到邊隻啊？因為咧香港呢兩隻色咧。都好斷貨，好搶手。再加上本身呢兩隻色其實係有少少特別版嘅，即係佢後尾出嘅改良款啦，即係可能佢個拎咧又再唔知點改過嚟啊，有啲位又再改良咗嘅。咁所以變相就好難揾。咁啊，於是乎一路都把持不定，去到我差唔多失去想踩單車嘅嗰個熱潮嘅時候。竟然俾我上網有一招屎忽痕啊！無啦啦上網 search 啲好細嘅單車鋪喺啲工廈咧，樓上細間嗰啲咧，俾我揾到有一間仲有綠色喎！竟然，哎呀綠色啊！係啊，綠色靚啊！布喪女妖唔係布喪女妖，布喪女妖我覺得少 MK 嘅。如果有布喪女妖，你可以幫自己架車改名叫布喪女妖，黐個 logo 落去。係其實我覺得黑色都好改㗎，黑色同方便你黐貼。可以黐嗰啲咧，啲人去旅行嗰啲牌仔咧，咩單車名布喪女妖，如有遺失，請送回太和什麼什麼，甚至乎嘅黐過嗰啲襟章，嗰啲客製 custom 嗰啲章咁樣，係啊，整個車牌俾自己，整個車布喪女妖，整個車牌咧，好似以前啲人踩街車咧會掛個 P 牌喺度咁樣，通車有個 P 牌喺度咁嘅概念，哇，好笑啊！屌，但係最後我係揾到綠色嘅，而綠色都係我
幾中意，即係佢個配色都有幾中意嘅顏色嘅，所以嗰朝咧我即刻 contact 咗個店主啦，喺佢開鋪嗰下，我即刻揸車過去啦，即刻揸車過去買。而點解我講話揀自己中意嘅顏色咁重要咧？係因為其實我覺得好大程度裝備亦都係推動你去做運動一個動力嚟。啱嘅，咁你日見夜見都賞心悅目啲啊嘛。係啦，即係你自己踩一架自己中意顏色啊，一架型嘅單車，都對於自己哇好正呢個感覺，好爽嘅，係有少少爽嘅，自肥係好自肥嘅成件事係。點解啲人打機要買 skin 啊？係啦，係一樣概念嚟嘅。所以點解啲人砌電都要砌靚啲啊？一樣意思嚟啫嘛。RGB 又成啊嘛。係啦，有原因嘅。係啦，冇錯。咁所以就一發開始咗我嘅單車之旅啦，而我嘅單車亦都好 fit 咁樣樣，接完就收喺我車尾箱嗰度，啱啱好 fit 嘅，即係我亦都好方便啦，即係唔使話擺屋企啦。你如果落樓就要搭 lift 推上推落，係我人落去開個車尾箱，攞個單車出嚟行得，就咁樣樣收納。我覺得收納瀟灑係啦，瀟灑。我覺得個收納係仲方便過擺屋企啊！而家係反而覺得，而家踩嘅條路線係點啊？係啦，咁啊，而家咧。講起真係實行啊！我買完個單車翻嚟啦，咁啊，即刻淘寶咗啲配件啦，跟住真係攞去踩啦。我其實當日講緊我買完翻到屋企已經係晏晝3點幾嘅啦。嗰一晚其實我要翻工，咁但係咧基於即係新屎坑嘅概念啦，即係等唔切啦，揸到翻去諗住算啦，翻屋企坐下，準備沖涼出門口翻工，唔得，一開車尾箱望住。哇，好撚正！跟住就佢叫緊你啊！佢叫咩名啊？佢叫咩名？你未俾我起名？未起名，未諗到，仲叫渣古啊！唔好啦，嗱，大家集思廣益啊！我哋幫一發架單車起個起名大賽 ，OK？咁我呢一集出街嘅時候咧，我會出翻個 IG story，你轉嚟影翻幅你單車嘅，你飛你架車度啊？而家喺你架車度，喺屋企，我有相，我有相之後你 send 幅相俾我。點解要改名啊？咁咧？即係我踩嗰陣時要步上路要加油，好似以前咧單車新人王，驗低去啊！係啦，即係有啲似咁樣。大家聽到呢集嘅時候，我就會出個 IG story 嘅，咁大家咧就可以投票或者係自己，總之大家將你心水嘅名咧擺出嚟，我都會擺翻一發嗰個單車相出嚟嘅。之後咧，我就會將大家擺出嚟嘅名咧收集一次。之後咧，我覺得 OK 咧入圍啦，即係入我圍啊 ，OK，再投票，我就會再擺出嚟，再俾大家投一次票。咁投到最高票數嗰個咧，我就會訂製一塊單車嘅車牌送俾黐撚線。至於嗰塊車牌會唔會真係用咧，我就會考慮。我再係啦，但係我係會做呢咁嘅嘢嘅 ，OK。就咁話，今年4週年嘅其中一個活動呢個係黐線。不過但係嗰日我新屎坑啊，我就即刻急不及待咁樣即刻出去新車啊嘛，落地啊嘛，踩咗轉。喂，有字數限制啊，同大家講聲，唔好太長。有字數限制，唔好太長嗰啲我哋唔接納，因為車牌擺唔落。6個字最多。差唔多啦嘛，個車牌太長。差唔多6個字啊，可以英文，可以中文啊。可以英可以中嘅。咁啊，我嗰日即刻去踩咗個，係咁意咧，踩咗個由呢個大埔。我講大埔消防局啦，即係大附近啦嚇，即係唔 exactly 透露我住邊度。大埔消防局嗰度開始踩。西半山嘅咩？走咁遠？大埔西半山。走咁遠嘅。走咁遠去踩單車，空氣好啲咩？唔係西半山多山圖啊，好辛苦。我唔係話只得我間屋噶嘛。我幾間屋，你手上面有10幾個物業噶嘛。係啦，咁啊近排住大埔多，係啦。西半山翻工近啲嘅。係啊，翻工近。西半山留翻孝敬父母啊嘛。大埔翻工真係近咩？近過西半山咯。大概係咁啦。跟住就大埔消防局出發啦。咁啊新屎坑踩入去呢個海濱公園入邊，即係我諗嗰個海濱公園盡頭有個碼頭仔嗰度啦。其實咧嗰個位都唔係話真係好遠嘅啫，但係咧我嗰陣時因為我已經 feel 到我太耐冇運動啦，嗰個咁嘅距離我已經係好攰，喘啊！嗰日咧我嗱而家好啲啦，幾多公里有冇計過？嗰個反而冇計喎，而家計唔計到咧？粗略估計咧？粗略我而家開翻個 map 出嚟先。我假設咧嗰日咧我話我踩咗20公里咁嘅來回，咁如果我再除翻，我諗應該3公里來回3公里，咁少當來回3公里，即係總之3-4公里5公里內啦，當5公里內啦，好短程，好喘啊，即係叫做喘到傻咗。嗰個係我 feel 到第一下個感覺係我 feel 到自己大髀嗰啲肌肉咧痛啊，好快就已經開始酸啊，因為悲鳴緊悲鳴緊，因為太耐冇用啲肌肉咧，你一用力咧就哇 feel 到嗰種感覺好重啊，好重成件事，跟住咧。
仲要心跳好高啦，因為嗰日都熱嘅，的確係。但係我嗰日咧，我踩到我自己心跳係上咗170咯，170喎，講緊做踩單車呢個運動去170，咁所以我就覺得好誇張啦，因為太耐冇運動啦。咁但係我最後係翻到去啦，我嗰個攰到咧，因為我要稱翻單車落樓梯去架車度接翻好擺。我落樓梯嗰下咧，我同自己講I can't feel my legs 我 feel 唔到自己隻腳。因為我落樓梯嗰下咧，我係純粹用我好似係冇用力咁嘅，隻腳已經係冇力咯。我淨係用我嘅關節地板，係啦 feel 唔到塊地板，就係用個骨頭去承重自己咯。咁好誇張，我係軟腳到咁撚樣，所以我嗰下就 feel 到哇，更加要去即係 keep up 翻，係啦，要 keep up 翻做運動呢樣嘢。even 個結果可能係我未必減肥得好勁，但係起碼我嘅心肺功能同埋體力，我都要去 keep 到一個20幾歲人應該要有嘅。係啦，唔係係啦，起碼現階段嚟講，我而家嘅體力唔係一個20幾歲應該要有嘅嘢啦，係啦，係啦，咁所以嗰日我見自己踩多咗1-2轉呢個海濱公園之後，開始慢慢 recover 翻啦。叫做個心跳去翻184度啦，正常翻少少嘅時候咧，我就即係挑戰翻以前去由呢個大埔踩去沙田嗰個孖橋啦，叫做即係馬場後邊嗰度啦。係，咁因為我哋以前踩喺度。係啦，我哋以前踩嗰度有2條孖橋嗰度啦。咁叫做來回咧，嗰日無聊計完咧，係來回夾埋有20公里嘅。好多喎。係啊，都多嘅。咁我都叫做話用咗幾耐啊？哇！我踩一轉用咗首先嗱。有時間嘅，點解我會計到出嚟咧？我冇刻意計嘅，係我隻錶計俾我嘅。我隻錶咧好撚犀利，我唔明佢點樣，我唔明佢咩黑科技嚟㗎。佢咧我估啦，一啲智能手錶咧，佢要 detect 到你做運動咧，首先要係可能隻錶自己喐緊咧，即係喺度揈緊啦，佢先會知你喐緊、移動緊、做緊運動㗎嘛。但係我踩單車其實我係隻手擺喺度定，佢測你心率㗎嘛，你心率去到一個數係估計你做緊運動㗎啦，係啦，即係你帶住嚟做愛咁，佢都以為你做緊運動嘅。但係係啦，呢個就係問題啦。做運動係一定㗎啦，係啊。佢點知我做緊咩運動咧？佢話你踩單車，知我踩單車，可能佢計埋你嗰個移速咯。我就係唔知道佢，即係佢覺得移速冇理由有人跑步咁快，心率仲要咁低嘅，即係冇理由。我唔知係咪用啲咩電流咧，即係佢貫通你嘅全身去 detect 你個隻腳點樣踩。咁所以話 Karen 博士笑我哋，即係香港人科技水平偏低啦，冇講錯。咁但係就係黑科技咁啊，偵測到我踩單車，應該唔係黑科技，係高科技啦，高科技。佢已經我踩一陣，佢已經 detect 到係踩單車啦，跟住就幫我計卡路里啊，踩咗幾耐啦。我一程由大埔踩咗過去沙田馬橋嗰度咧，8個字，我覺得都算一程8個字啊，我覺得 OK 啦，因為我應該都維持，因為我計翻個你嗰度踩過有10公里噶啦，係啊，有10公里噶啦，20，翻嚟就20咯。來回啊嘛，即係個零鐘嘅啫喎，1個鐘頭20分鐘咯，所以我後尾咧，我用呢個距離啦，快喎，因為我係點樣計我距離嘅咧？Google 電腦版 Google Map 個功能咧，就係你可以計算測量距離嘅，咁你一路係咁 right click 啦，跟住係咁點撳啲點點咧，佢就會用嗰個地圖嘅比例同你計翻個 km 出嚟嘅，咁我就跟住條單車線一路。一轉彎就點咁樣，即係沿住一路大概框翻條路線出嚟咧，係計咗20點幾公里嘅。咁再計翻我踩咗個時間，即係用 km per hour 嚟計咧，我係計到自己大概係15公里嘅，keep 住係15公里踩緊，即係 km per hour，即係個車速啊，係15 km per hour。咁我覺得 OK 啦，15 km per hour 呢個車速，因為我全程咧我係冇停過嘅，我冇即係有啲人踩單車咪踩幾下就放嘅，我係冇停過，係咁踩，我 feel 到自己暗斜冇力。就轉輕波，但係都係要出力去踩嘅，跟住 feel 到自己隻腳輕啦，輕腳啦，開始落車啦，就再落波就重腳少少逼自己，就係咁來回一路係咁 keep 住踩咗去馬橋嗰度再來回咯。嗰下我 feel 到，唔係調轉嘅咩？咩啊？唔係調轉嘅咩？咩啊？上車唔係要用重波嘅咩？唔係重腳係你要踩大力啲先喐啊嘛。咁你如果你要踩大力啲先喐嘅話，你咪上唔到，你咪唔夠力踩咯。係㗎，你要輕太輕腳咁咪唔係會轉得好犀利都上唔到嘅咩？你講上車，唔會，你踩嘅時候輕腳，你先會容易啲上車㗎嘛。係嘅咩？其實你如果係越上越斜嘅斜路，應該係越輕腳係越輕鬆嘅。因為你踩個頻率快，但係後邊嘅齒輪，如果咁你咪好重腳啦，你每次上斜都你踩唔喐咁滯，落斜就鼠咁啊！
掉撚轉咗個單車嚟踩。咁樣嘅咩？唔係落斜嗰下係越重腳，因為踩得快啊嘛，可以你踩一下已經個碌就去到好勁啊嘛。咁但係 anyway 係我係叫做成功挑戰，其實我有少少挑戰自己，我原本預自己應該踩得科學園就收皮嘅，但係結果我係成功踩到孖橋啦。咁嗰日計翻叫做一個來回就踩咗20公里咧，達成咗我呢個運動強度嘅目標啦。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開始。幾好。咁亦都係我覺得踩單車，我 feel 到踩單車始終都係我喜愛嘅其中一個運動，就係因為可以你話單車機都得啦，去 gym room 單車機使乜咁麻煩啊？部單車翻嚟啊，有風景睇下。係啦，有風景睇，有啲風吹埋嚟。愛車係啦，仲有自己愛車，我啦可唔可以遲啲將佢改做痛車啦？痛車唔得啊！你一改又要改名噶啦，又要重新投票啊！咁啊，但係即係成件事嚟講，啱啱講到就係話運動，最緊要就係有自己喜愛 equipment，同埋做自己中意嘅運動，成效先反而係最大。假設如果今日我唔係踩單車，我逼自己去跑步嘅話，我覺得跑一個禮拜我已經已經唔想啦，因為唔想做，係因為唔中意去逼自己咁做啲咁辛苦，冇人會中意去逼自己做啲辛苦嘅嘢噶嘛。係咁，所以我覺得要睇誘因啦。係啦，要睇誘因。即係如果跑步，你每個禮拜都會有個靚女陪你一齊跑步。哇！咁啊唔同喎，可以一路跑就追住佢屎忽。係啦，即係咁講，即係咁講。你咪物化女性頭先。唔係，唔係啊，唔係你諗咁噶，驚啊！好恐怖明哥。好啦，一個殺埋嚟啊，殺我個措手不及。即係咁講。係啦，即係所以係睇誘因嘅。OK，即係唔一定你要中意嗰個運動本身。但係側邊啲嘢可能係會令你覺得開心嘅咁樣，係啦。係啦，咁所以如果翻去前面，你話跑步同游水，其實如果游水我係會舒服啲啊，甚至乎可能你本身係中意游水多啲嘅話，even 佢嘅運動強度冇咁高嘅話咧，其實你揀嗰樣運動個成效點都會係去逼自己一樣做一樣都好啊，好過咩啊？因為其實運動咧講到尾咧個重點唔係在於你做一兩次運動去減到肥噶嘛，你要將嗰樣嘢持之以恆，係啦，冇錯。咁所以現階段嘅一發咧，就係即係抌咗筆錢落去，叫做買一架 OK 唔錯嘅單車。係咁啊，有時間就盡量抽去踩啦。咁因為我點解前面講到話運動強度的確冇明哥咁高咧？係因為真係忙嘅，翻工可能放假要出嚟錄音啊，跟住唯一得閒就係可能翻夜之前嘅嗰個朝頭早踩一踩啊，或者可能翻早嘅夜晚。可能踩個夜車咁樣啦，咁啊盡量去 push 自己去做運動，唔好多啲做啦，係啦，多啲做啦，即係同埋我覺得係兩邊一個互利關係，一方面都唔算係互利關係嘅，我啲中文好差對唔住。互利係兩個人嚟，係啦，兩個人，點解唔邊兩個人？係啦，唔算係互利。你同架單車啊？有名就係一個個體啊，個體，佢已經係你嗌波啦。佢你嘅好伙伴。但我真係覺得佢係一個即係嗌波嚟嘅，即係我係當佢係一個。我同佢 keep 住一齊上落嘅一個，我唔係當佢一個工具咯。哇！佢唔係我嘅工具，感情，佢哋嘅好朋友啊。所以我一開始買翻嚟嗰陣時，下次叫佢上嚟一齊錄音咯，認識下咯。跟住一齊食個飯咯，跟住啲單車鏈嘅聲當佢講緊嘢，好撚怪，大家會覺得我哋係咪黐撚咗先？啱啱講到邊啊？啱啱講到你問架單車定係咩啊？我哋講緊話嗌波之前，前面我講緊咩啊？持之以恆咯。係啦，所以持之以恆係啦。講到話唔係互利關係，點解咧？係因為雖然話我買咗一樣我自己中意嘅裝備，買咗我自己中意嘅單車去做，呢個係其中一個誘因，係其中一個動力，就係哇好正嘅單車。但係同時咧，佢點樣樣去 keep 住你嘅動力咧？就係我用咗呢筆錢去買咗呢個單車，我唔踩就仲衰咯。咁所以係兩邊一齊去 push 緊自己嘅，即係我既然我都使一筆錢落去，我有個咁嘅決心，咁。呢個決心就由佢持之以恆落去，就唔好咁快俾佢消磨。既然我有呢個決心，就由佢 keep 住落去。呢個係要逼嘅，我覺得有時做運動係要逼嘅。但係咁當然，我買咗架靚少少嘅單車係其中一個容易少少誘因去令到個動力 keep 住咯。係啦，假設今日如果明哥又帶我跑步，我真係搞唔掂。如果我捉個靚女嚟同你一齊跑步咧？都要諗下先，都要諗下，大家都話啦。嗱，其實可能係機。如果明哥同我跑可以啦，係啊，最好係。頭，我肌肉猛男同你一齊跑步，跟住一發咗開頭話唔好啦，跟住諗下就突然間同我講話，
喂，明哥，上次咧，你咪話約個肌肉猛男嘅，係咪即係唔係我？唔係呢個意思。但我想睇下幾時得閒咁。即係我想睇啲肌，唔係睇肌肉，即係我想睇下佢，即係我都想跑步嘅最近。即係我踩單車都有啲厭啊。係咧，你個 friend 即係幾高啊？你靚唔靚仔㗎？係啊，啲肌肉有幾多啊？最好係。但係其實我覺得可以幫明哥平反下嘅。係。咁明哥本身上次同我去跑步咧，即係當我都幫我平反。我諗都幾年前㗎，即係我覺得係唔關明哥事嘅，係個運動強度真係太高嘅。因為我覺得跑步，我嗰陣時未有智能錶啦，我覺得嗰下係我個心跳除咗度好撚勁嘅，真係太勁啦！我覺得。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話成效一定係跑步高啲嘅，咁如果你話下下成班人一齊出去跑嘅話，我可能都真係會嘅。咁但係而家現階段嚟講，大家都忙啊，即係啱啱我哋好似講到明哥爬小龍，未必個個得閒，你要自己一個做運動咯。講到，因為你自己一個去做一樣嘢，其實都係一個你大咗之後必須要面對嘅問題嚟。係啦，有啲人可能好中意嘅，係有啲人可能好中意，有啲人覺得一班人一齊先好玩嘅。係啦，咁但係有啲時候你就係覺得呢樣嘢，我覺得一班人好似開心啲喎。咁我係中意一班人做運動嘅，我都係中意一班人做運動多啲。咁但係即係無奈有時你冇可能下下都叫明哥佢哋入嚟大埔同我踩噶嘛。我突然間諗到一樣嘢喎，係可唔可以搞翻個港京跑步團咧？如果搞翻個港京跑步團，一發未必會參與。唔緊要，因為如果間唔中買啲嘢飲過嚟，我可以踩住單車，我可以踩住單車跟住咯。但係因為跑步對我嚟講，我會思考唔到，你就會見到一發嘅另一面啦，喺度咩啊？你講咩話？都幾有趣喎！諗下，運動團咯，可能係未必一定係跑步嘅，跑步團嘅單車得嘅。我覺得單車運動強度相對上會門檻低啲嘅。哇，好健康喎！你哋突然間係啊，就係咁樣，就係咁樣啦。抱石都得喎，抱石團都好玩喎。抱石都 OK 嘅。間唔中舉辦下啲唔同嘅活動。係啦，即係相比起明哥之前喺直播度講話，可能有個大型 party room 去玩活動，我相對上覺得運動會好啲嘅，因為運動大家有啲嘢 focus 做緊啊嘛。係咩？你話如果 book 個大嘅 hall 出，大家企喺度望住對方，咁變咗我哋兩個主持就要諗活動一齊玩咯。開 party 都好玩嘅，開 party 另一種好玩嚟嘅。要有嘢，但係唔知做咩好。係啦，要有嘢做，可以有啲主題咁咯。係啦，要有嘢搞咯。係啦，就係咁啊。咁所以現階段嘅一發，暫時都仲係持續緊做運動嘅，希望可以 keep 住落去，叫做減唔到肥啦，都叫做話可以 keep 到一個好嘅體力啦。其實如果唔係，即係追巴士追幾步就喘晒氣咁樣樣，就即係唔係好見得人。就唔係幾好啦。就唔係幾好啦。都有句啦，唔似一個20幾歲嘅後生細仔應該有嘅狀態。我覺得太遲覺醒啦。我都覺得而家先嚟要20度問啦，就係啦。我都覺得20度問先嚟覺得自己其實應該起碼at least要 keep，因為你個身體機能衰老得好快嘅。如果你咁早期已經係咁弱嘅話，驚有啲咩身體隱患啫。其實我覺得係都係嘅，呢個係都係嘅。即係第二日你先上嚟練咧，力不從心咁仲衰。趁而家都仲可以 catch up 到啊嘛。第二日就更加辛苦，所以啲人成日話你後生已經操到 fit 嘅時候，你老咗只不過係會越嚟越唔 fit，但係其實你都 fit 咯。即係可能你而家咁你有冇 keep 住做啦？係啦，即係譬如話可能你今日你儲低咗500點嘅體力值。咁，但係你一路衰老，可能會喺度扣嘅。頂係500嘅。係啦，頂係500嘅。咁你儲咗490咁樣啦。係啦，咁可能你一路隨住年紀增長，去到你60歲，可能好似發哥咁樣，佢都 keep 住跑步嘅。咁但係可能佢都只不過去到370咁樣。係啦，370或者250咁樣。但係望翻同年嘅其他人，可能有好多人已經低過100啦，或者200幾。係啦，係啦。假設今日如果你唔做運動，可能我當你哋有100點嘅都。咁但係，哇！我哋係龍珠嚟嘅喎，將啲武力值數值化。七大罪嗰個 terms 叫咩？啲武力值咯，就係好似係咪叫唔記得武值定唔知有冇魔力值有兩個㗎，有兩個 terms 有兩個㗎。咁啊，跟住如果譬如話我當你今日你得100點嘅體力值，你一路持續你去到衰老，可能係到最後你扣得翻50或者行步都拐下。係啦，我覺得就會好辛苦咯。你上一年紀，而家你一定唔覺㗎，因為你而家後生啊嘛。但係你隨住你老咗之後咧，你就會 feel 到你好容易就做咩都力不從心，drop 得好快。係啦，特別容易攰咁樣樣咯。係啦，所以即係最後嘅最後啦。咁啊，一發都開始做運動啦。咁啊嗱，我覺得咁樣嘅意思係你好似講到就連一發都開始做運動。係啊，就係呢個意思啊。即係都係咁講嘅，雖然咁啊有啲聽眾咧可能已經練過30-40啦，咁但係咧做運動永遠都唔遲嘅。OK， 雖然可能你嘅呢個武力值，但係而家已經得翻200幾啦。叫咩咧？叫鬥
好似係啊，鬥值啊，叫咩啊？咩鬥好似叫唔記得咗冇鬥值定什麼東西啊？係咪叫呢個啊？你揾下。我好好奇啊，點搞到你？俾你搞到好好奇添。你揾下，睇有冇正確答案。我 search 維基咧，佢係咪會有晒啲鬥級啊？叫鬥級，叫鬥級啊！係仲有呢一個噶嘛？唔係咩？有個魔力噶嘛？話什麼東西㗎？喂，但係佢嗰個鬥係日文嗰個，唔係戰鬥個鬥咩？佢係睇先下。因為日文漢字啦，但係中文嘅話都係戰鬥個鬥嚟嘅，鬥級係啦，鬥級啊，係可能大家嘅鬥級咧，而家得翻250嘅，可能係啊，不過唔算好好又唔算好差咁樣。係啦，咁但係咧都唔好氣餒，即係我覺得咧，無論幾時開始做運動都係一個好事。即係總之你又做就係做咗，冇錯啦，身體唔會背叛你噶嘛，啲人成日話係咪先？趁後生儲多啲體力值，我覺得係即係儲鬥級，係儲多啲儲高啲鬥級，一定係有好冇壞嘅。怪怪地係咯，怪怪地儲高啲鬥級。就係咁樣啦，所以咧咁啊喺呢一個手機面前嘅你，或者喺電腦面前嘅你咧，聽緊我哋呢一集，聽到呢度嘅話咧，咁可以反思一下，咁啊自己究竟開始做運動未咧？咁啊幾時可以開始做咧？係啦，咁亦都可以考慮一下，究竟點樣可以揾到？好似頭先我哋咁講，揾個誘因，揾一個自己中意做嘅運動，好過揾一啲高強度嘅運動，或者揾個同伴啦。係啦，總之揾一啲會令到自己中意或者可以持續做落去嘅一啲誘因嘅運動。係啦，就係咁樣。自己做唔中意嘅運動。冇錯啦，康文署應該揾我哋賣廣告。啱，講經真係無敵噶。康文署應該要係咯，咩都賣到廣告。咩全民運動日嘅？係啊，呢啲咧。屌你揾幾個代言人，揾幾個阿叔喺度耍太極發條片咁樣咧，唔得啦。得啦，揾講經出去跑步咧，全香港啲鬥級都過1000嘅啫。1000其實好低嘅啫，可能。好似係啊。睇你用咩嚟做比較？OK，發哥我假設發哥嘅鬥級可能有750咯。就係咁，好，大概就係咁樣啦。咁今集咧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中意我哋節目咧，咁啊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 podcast 頻道啦，讚好我哋 Facebook 啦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啦 ，follow 我哋 IG 啦。咁啊，如果有嘢想同我哋講咧，就可以 IG inbox 我哋啦 ，email 我哋啦，或者喺講經萬應室度投稿俾我哋嘅。咁我哋聯絡資訊欄度揾到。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